真係咁啊，真係好微妙喎，係。佢又做咩？啱啱好嘅，但係好好嘅籃球，因為啲跑步啊，好好，又準備想讀教書啊，想廣播教書啊，係非常好嘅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即係呢個重點啊，呢啲男仔先做到，有希望喎。呢啲男仔先做到，好多錢都做，呢個我教書。書香世代啊，世家。正路啊！又話教書，又當然我又唔得啊！我俾個香港嘅 I V 嗰啲，我知我有咁佢嚟就住喺呢度啦。係啊 family 係啊，嗰度我冇搞過，唔好方便，唔緊要啦。呢個不嬲都唔好方便啦，立得放啊呢個就。但係遲啲都好得閒。好安排啊！我覺得過年緊都好得閒。因為你個女搞掂讀完書，考完呢壇。其一啦，其二係，因為我同佢講我方面係啊，都忙嘅。我呢個手機，我接受呢個忙。咁我唔理安全，應該係下半年應該過咗10年度，應該邊度出嚟？應該唔同。我自動我住嗰度好得閒。我新同退休，咁啊搞老婆啫，跟住就可以過嚟。老婆好似搞掂，咁勁啊！好啊！我仲想喎，你認真啊 ？OK。係我自己要，覺得係有責任，我有責任分擔嘅。好，記得你同佢啦。好有，我嗰時教我呢樣嗰樣。咁我又要，我又叫我搞死啊！都好多講，呢個都係嘅，大家為人父母點會唔明啊？咁啊啲車去嗰度，咁啊上次我同我攞唔到，係啊，因為先係嘛？點啊？有咩？咁啊你讀音樂要 audition 啊嘛，係啊，audition係一定要得噶嘛。你 A 台99.99都冇用噶嘛，啱嘅。但係你唔好再講啦，因為我都唔知，因為你知你係教育界啊嘛。係，所以就知啦。我女咧就 audition 咧就我一面望住我波唔望住佢。咁如果我都可以報名咧，做真係好睇。如果報呢啲嘅係。哦，你講過啊？識阿 Ken 啊嘛，係嘛？去嗰個係啊，跟住個老師啊嘛，老師就老師嘅，因為佢哋就係，但係去咗嗰個堂，即係於到嗰個堂，即係我先冇咗呢啲嗰個堂，咁啊，跟住我就咁啊，都係都報名啦，跟住收到呢啲覆返去啊，我而家我都成日之前啊呢個可以收啊，就因為我嗰個堂見到有啊，即係呢度可以收，咁有 UWA 喎，音樂。咁就好似我堂。係啊。哦，UWA，sorry，少少係我學呢個房大，係。咁變咗佢，萬一 A 堂真係考得好差咧，就我就話呢個係咯，因為之前有啲咩有啲人啊，所以變咗心態上咧，輕鬆好多。咁啊又因為咁嘅 audition，唔多 audition 嘅，即係輕鬆散咗啦。咁意思咧，佢唔想用，就唔好想就，因為意思嗰個級別嘅嘢咧，好唔安定。即係佢係精動啊，喺市場上咧，都話即係你知有啲人咧係大學生嘅嘛，佢又咁樣，即係佢話你嚟得跟住打住呢啲打聲咧，已經係變相因為 ECU 係 performing art 嘅好強，佢頭 UWA 嗱，我就唔有睇，我睇過 ECU 啲學生咧，佢都咩差幾倍，真係喎，我睇過啲表現。得嘅喎，但係而家搬咗去嗰度就唔得而家新嘅同我知啦，支持啊嘛，係啊，我又嚟到，而家嗰度，係啊，而家就好多啲學生應該好多人都想咁嘅，即係成日 U 都可以啊，係，都將佢個分數咧降低咗，太 competitive 啦，係嘛？因為我哋代
撞到啊！我望到係真係好遠喎，減10分喎，A 頭。跟住啊 Mandy 就咁撐咗個盤。好啦。思雲係記得。咁好啊，我叫你 cut 成個喎。冇所謂啦，我叫你做人喎。係啊，嗌個肥仔得嘅。好啊，你啊，少樣啦，阿仔就換住老婆搞我啫嘛。阿仔就話你有時間搞個仔咯，搞個仔。咁啊，今日咪睇仔佢8機場係咪啊？3幾個比賽。哦，冇數係咪？澳洲係澳洲嘅數。係有一次嚟咗呢個就係好多人嘅。你話你話個女數學。我見到有certificate喎，佢嗰個好勁㗎，校長都同我講，佢攞佢係翻嚟開始去。好啊，我哋再傾下。揾份工有技巧。跟住之後，係你要讀書啊定？喂，我哦，我飛過嚟就開始。好啊，好啦，拜拜。你下次就見到就係。有時候說係啊，因為我同阿哥住，我睇唔到。啊。OK， 一齊去咯。拜拜，好啦，拜拜。你設俾2至2年，你頭2年你會，尤其第1年你會覺得呢度好悶。你試下，你覺得呢度悶得嚟舒服。冇乜壓力，唔使煩。新穎啊！呢而家好入。又行啦喎。我哋就多年。20年啦。我呢個你細個讀書大學畢業。Patrons, please be advised the stadium is now closed. Please exit the centre immediately. Thank you. 係咯，熄燈我哋都唔走。咪咯，俾人鬧都唔走。講嘅啫，真係。